中山樓市知多啲，係歡迎收睇 Henny 嘅地產頻道。關注我嘅老朋友應該都知道啦，我前段時間咧係拍咗幾套全新精裝嘅別墅，總價有百幾萬啦，有200幾萬啦，有400幾萬嘅。不過嗰啲咧已經全部都係名花有主啦。而家呢一度雅居樂好湖居，仲有一套全新精裝嘅冇住過，佢嘅格局同埋裝修比我哋之前睇嗰啲百零萬嘅細嘅1/4仲要好好多嘅。應該咧，亦都好快揾到有緣人啦。我哋入去睇睇。嗱，呢套咧係我哋而家喺度睇嘅別墅啦。咁咧可以將自己嘅車咧係停喺屋企門口啊，汽車啦、電動車都可以嘅，停車係唔使收費嘅嚇。咁呢一套屬於係1/4別墅當中係最大嘅一個戶型。我哋之前睇嗰啲百零萬嗰啲咧，就入證面積咧大概係100平方左右。但係呢一套佢嘅入證面積咧去到133平方，實用面積咧去到180平方左右。所以咧就做到5房4衛嘅格局，非常之實用嘅。花園咧就唔係好大啦，因為佢將呢度嘅側花園咧係推咗，而家做咗客廳啦。花園就唔係好大嘅，不過咧種下啲花草。呢度做咗一個玻璃棚，搭一個茶台喺度飲下茶 ，OK 嘅。入嚟咧嗱，我哋大門咧係一個好重手嘅一個鐵門。配咗指紋嘅密碼鎖，一入門咧就有個鞋櫃嘅。呢個客廳嘅空間都好闊，我數咗一下，大概有5米到6米嘅一個開間。客廳呢度咧仲要行翻出嚟飲茶。嗱，呢個位置擺個茶台係最靚仔噶啦。佢係全新精裝冇住過嘅一個。現代嘅一個溫馨風格。餐廳呢度咧後背都係擺咗好多儲物櫃啦，6人台嘅餐廳，比較符合我哋而家現代人嘅一個審美風格一個裝修。嗱，呢一樓呢度咧仲有個長者房，有床啦，仲有空調俾你嘅。屋企爸爸媽媽唔想爬樓梯嘅，咁咪可以瞓喺度。衣櫃都做埋啦。嗱，再過嚟咯，過嚟呢邊係公廁啦。哇！呢度係個麻雀台，如果唔需要嘅話，可以改成書房。廚房啦，廚房已經擺埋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啦、油煙機啦，呢啲全部都有埋嘅啦。消毒櫃啦，出嚟咧呢度仲有一個陽台仔，可以放下啲雜物啦。一樓嘅情況就介紹完畢啦，我哋而家上2樓。佢呢啲樓梯咧係鋪咗瓷磚嘅，唔係鋪木板嚇，係瓷磚嚟嘅。而家上到嚟2樓啦。2樓咧其實咧就係2個套房，2個套房可以做客房啦，單獨嘅洗手間同埋沖涼房。呢個房間擺咗1.5米嘅床，衣櫃啦、床啦，空調都有嘅。呢個套房咧就稍微會大一啲。嗱，呢度咧仲有個工作台，空調，放咗1.8米嘅床，有衣櫃，簡單係簡單啲，不過該有嘅嘢都有，執幾件衫可以住啦。2樓嘅情況就係咁樣，我哋而家上3樓，3樓咧係一個單獨嘅主人房嘅空間，係啦，擺咗1.8米床，仲有好大嘅空間。嗱，哇！呢度做咗一排衣櫃啊，仲有梳妝台、洗手間。每個洗手間都有明窗嘅窗簾、空調全部有晒。
咁咧出嚟呢度咧係一個露台，嗱，你可以好似隔離咁樣搭一個棚出嚟，伸出嚟咯，乜喺度可以飲下茶啦，吹下風啦。好啦，咁又到咗大家最關心嘅環節啦。優點咧個個都識講啦，但係缺點唔係個個都願意同你講嘅，咁就由我嚟講啦。咁第一，呢個入證面積咧只有133平方，做咗5房4衛，所以咧你亦都冇指意話每個房間都做得特別大，佢係屬於溫馨度假型嘅嚇。咁第二，呢套別墅咧係位於小區嘅第一排位，出行比較方便啦。離亞哥路車站咧都係1公里左右，但係咧挨近小區嘅馬路，嗱俾大家睇下，呢度咧就係馬路啦。日頭嘅噪音咧可能比較明顯，但係到咗晚黑咧相對會好好多嘅。具體咧你可以嚟到現場呢度感受一下。我哋最後嚟總結一下呢一套別墅啦。而家報價係240幾萬嘅，有價傾。如果你想喺三鄉揾，人氣比較旺啦，生活方便，挨近珠海，價碼唔高，又可以拎包入住嗰種別墅，咁就約定 Henny 嚟現場睇睇呢一套啦。約定你啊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